咁呢度咧就睇下我屋企粉色嘅玫瑰，粉色嘅品種。呢棵咧係夢幻花園。夢幻花園今年嘅花咧都好直立啊，好粉啊。不過佢一直都係好粉嘅，超直立。今年超多花瓣。今年咧，我係有疏濾，即係有將嗰啲細嗰啲濾摘咗。呢啲譬如呢個啦，呢個啦。但係咧，同大家講，千祈唔好摘嗰啲花濾，因為佢係有雙流嘅情況出現，而且仲好嚴重添。嗱，我呢啲全部都有疏濾嘅。咁你疏完濾之後咧，你又唔見得個花苞有幾大咯？呢個係有疏濾嘅，呢個都呢朵真係好大，呢朵真係好粉。咁今年好直立咯，舊年咧都係好倒伏，即係話枝條好軟嘅。今年咧我都有啲去剪咗啲軟嘅枝條啦，咁比較直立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粉色嘅品種啦，就係瑞典女王 Queen of Sweden。咁我相信花友咧肯定會種呢個噶啦，個個都為之着迷啊！佢啲花真係好精緻，超級精緻。你睇下呢朵，哇！真係無法抗拒嘅精緻度。咁呢幾朵花咧都開咗有幾日噶啦，可能呢朵係新鮮，呢朵應該係今日開嘅，因為我而家都係下晝啦，我而家係下晝2點半啦。一般咧，你錄影啲花咧都係朝早會比較好啲咯。咁我真係冇時間。咁 Queen of Sweden 咧，我有2盆，都係 Aron Roses 嗰度買嘅。咁呢都係其中嘅1盆啦。呢棵咧就係開得比較好啲，我種咗喺一個7加侖嘅盆嗰度。真係好靚，靚到愛不釋手。喺粉紅色系裏邊咧，呢棵榕榕月咧就係真係不可錯過。佢美人尖得嚟，真係好精緻，真係好靚。開咗好耐啦，呢啲開到都殘晒噶啦。可能我週末咧都要將呢啲殘花摘咗佢，因為佢後邊咧仲有一串上嚟，一串花苞。咁我要等佢開埋，我先去作修剪咯。我呢度都係未開完，即係開咗1朵啦，中間就剩翻旁邊嗰啲，佢都會繼續開。呢啲咧有開咗超過1個星期噶啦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個幾星期都有啦。呢啲開到都燶晒，咁我而家就唔去整佢。咁呢棵咧榕榕月咧，真係比較枝條比較細圓啦，我都要用一個竹籤咁樣撐住佢。咁呢棵都係我其中一個最鍾意嘅粉色。咁我另外一棵粉色嘅呢棵叫做 Trellis Barnett， 係 Aron Roses 嗰度買嘅。其實呢棵正規嚟講咧係叫玫瑰。你睇下啲葉係唔一樣嘅，同我哋經常講嘅月桂啲葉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呢棵咧係可食用玫瑰，呢棵即係佢嗰啲花瓣咧，你可以摘出嚟整甜品啊，
或者係沖水啊咁樣都可以㗎。呢棵係完全冇病蟲害，真係唔需要打藥㗎。佢係官方宣咧，即係官方嘅宣傳照嗰度咧，就係可食用玫瑰咁樣。咁呢棵咧，我都係由舊年盆栽，而家將佢種咗落嚟地栽啦。呢棵粉色真係好粉，但係呢棵咧就係好多刺嘅。你睇下佢啲刺係密密麻麻。咁佢係下半部多刺咯，可能都係防禦嗰啲病蟲害啊。但係上到嚟上邊咧，佢係完全冇刺。上到嚟上邊，佢啲枝條咧係好光滑嘅，完全冇刺。咁就係底部咧，就係密密麻麻嘅細嘅好軟嘅刺。咁佢啲花苞咧就係比較長一啲，咁樣長啲。啲花咧係佢初初開嗰陣時咧係好靚嘅，好香嘅。咁佢而家呢啲都係開到尾聲噶啦。但係都係好雍容嘅感覺吧，已經係摘咗好多啦。我呢啲都係借咗噶啦。如果係大家對食用玫瑰有興趣嘅話，不妨種一棵啦。呢個都推薦嘅。呢棵係粉色嘅，係維基伍德。因為呢棵咧根係比較弱㗎，David Austin Roses 㗎，應該係舊年係官網買返嚟嘅裸根苗，當時都差啲掛咗㗎啦。咁今年咧我就將佢種咗喺個盆嗰度，將佢盆栽。盆栽第一年開咗咁多花，仲有好多花苞，所以咧佢唔係所有嘅玫瑰都適合地栽嘅。好似呢啲根係比較弱嗰啲咧，同埋唔襟曬唔耐曬嗰啲咧，你最好盆栽咯，因為你太陽太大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佢移去你嘅涼棚啊，或者樹底下，咁佢嘅花期咧就會長啲。其實春花唔知係咪小苗嘅緣故咧，春花好似都唔係好標準，但係呢個花真係值得擁有吧。